其實唔一定要用後衛，前鋒都可以持球㗎。廣東3支球隊離全部晉級 CBA 俱樂部杯8強咧，仲係差咗少少。廣東隊係3支當中唯一嘅8強球隊。喺新賽季單節10分鐘嘅節奏調整底下，廣東隊最後2場咧，仲係以得分過百大勝對手。對陣 NBL 嘅合肥隊，廣東隊從11-0開局，一路領先，開場就知道勝負冇懸念。所以大家更加睇重嘅係球員嘅表現，特別係復出嘅胡明軒。似乎廣東隊主教練杜鋒佢仲係想球隊一步一步慢慢磨合。新援森拿呢一場冇打，讓出嘅唔係上場時間，而係球權。胡明軒上場18分鐘時間攞到10分3板1助2搶2失誤，佢上場嘅第一攻揀嘅係3分，證明球隊需要佢嘅持球外線投射。最終佢喺3分線上面嘅表現係5中2，正負值達到正17。胡明軒嘅使用咧，應該係先要打開得分端，吸引防守，再轉移嘅球星式打法。廣東隊而家嘅後場有徐傑、昆恩、森拿、胡明軒、楊日、陳家正等等，仲有另外一個上個賽季效力龍獅嘅控衛麥高爾。持球人好多，但表現穩定，而且可以喺陣地戰，特別喺對方聯防嗰陣時拆局嘅球員呢，大概就係徐傑、昆恩同麥高爾。森拿同胡明軒係靠個人能力去終結。更短嘅比賽時間，輪換唔可以太長。好消息就係漫長嘅賽季有機會去輪休，壞消息就係每場比賽嘅賽前選擇好重要，正係因為有得選擇，先至會有選擇錯誤，壓力變咗去咗主教練度。廣州龍獅目前冇呢種幸福煩惱，佢哋全力以赴，到最後仲係7分不敵山西。山西獲勝嘅法寶係阻擋唔住嘅超級外援路維、國內球員張寧，仲有2.08米嘅法爺加2.25米劉傳興嘅雙中鋒陣容。不過山西隊應該對剩低3分10秒已經領先到13分，只係過咗1分半鐘就俾對方打咗一個7-0，印象深刻。龍獅呢，或者陣容仲未完整，比賽細節仲有瑕疵，但係佢嘅拼勁先係最吸引人嘅。陳國豪攞到加盟龍獅以嚟嘅最好嘅數據，11分9個籃板，表現開始回暖。而且喺龍獅用小陣容階段咧，佢哋採用李長波短順下做策應去揾空切嘅陳國豪，雖然成功率仲未算高，咁但係呢一種諗法都係一種解題思路。只不過龍獅新賽季除咗要揾一個大外援，佢仲要開發持球者。其實唔一定要用後衛，前鋒都可以持球㗎。李長波同陳國豪不妨一試，可以以追夢格連作為模板，甚至兩位鋒線之間佢可以互相做擋拆。賀列迪邵偉雲喺外線跑無球，湯馬士利用大量嘅無球之後創造錯位，然之後壓入籃底。只不過呢種方式，如果冇一個有投射能力嘅大外，李長波同陳國豪嘅3分命中率有起伏嘅情況下，攻聯防依然會難。